同洪家豪去旅行，因為一定係你哋唔好帶啲外國朋友過嚟啊！呢兩次咯，我挫親條頸都係因為同一隻歌，就係 Hello Warm Back 嘅朋友，大家好，我係陳雷。係好，你好，你好。咁咧我哋講一講我個 setting 先。因為咧今次係我史上第一次 interview artist，咁非常之榮幸。係啦係啦，我都好緊張，亦都好興奮嘅。唔緊要，普通傾偈 OK 嘅啦。可以啊，可以。咁咧我就準備咗少少環節嘅。咁我哋一開始咧嚟個快問快答先啦，好冇？好。係啊，即係 ice breaking 一下啦。二揀一，你會中意寫歌定係寫詞多啲咧？作曲作曲多啲。中意啊，嗯，都係作曲佢。都係作曲多啲。OK，咁你平時係習慣早上做創作定係夜晚做創作？夜晚。夜晚多啲靈感。係夜晚嘅人。啊，音樂人都係你咁樣。你中意漫畫定係動畫多啲？動畫。動畫。嗯。OK，你中意快歌定慢歌？快歌。快歌。OK，你中意單人嘅 acoustic set 定係 full band 咧？ Full band。full band。OK，你中意睇書定睇戲？睇書定戲？最近睇戲啦，係最近。最近睇戲睇咩戲多啊？最近即係最近中意睇，冇啊！其實我最近都係睇，跟住睇一啲動漫啊嗰啲咁樣。OK，邊套睇緊啊？最近最近有追翻嗰個我推的孩子啦，係啊。哦。然後差唔多係啊，我仲有忙嘅其他嘢都未有時間去到，即係追翻啲大家熱話嘅動漫咁。OK，冇問題。咁你會揀牛角包定係腸仔包？牛角包。牛角包。OK，我哋陣間咧準備有個 list 咧，等你嚟英國可以去試嘅。好喎。係啦，咁跟住咧講到去旅行咧，你會想同 Yoyo 岑寧兒去旅行啊，定係同家豪去旅行？Yoyo，直情係唔想同洪家豪去旅行，即係佢唔應該把想唔想嗰個。？OK，有疑問，一定係 Yoyo 啦。係啊。OK，咁如果一生只可以做一樣嘢咧，你會揀職業定係做音樂？同洪家豪去旅行。我真係突然間緊接嗰個話題，我突然間覺得你諗下唔係喎，可能幾有趣喎。講笑，係咩職業定咩？係一生只可以做一樣嘢，你會揀職業定做音樂？哇！一生只能夠揀一樣啊？係啦。我揀職業喎。你揀職業？係啊。哇！OK，呢個我諗可能觀眾應該係有啲 surprise 啊。因為可能我覺得，我幻想到我60-70歲仲職業個樣，但係我幻想唔到我60-70歲仲做緊音樂嗰個樣。OK，我哋幾廿年之後再睇翻呢個啊。係啊。好啦，最後一個快問快答啦。完整定係不完整咧？你會選擇？完整。你會選擇完整？完整的我啦，去翻個專輯啦，係嘛？同埋完唔完整都係自己定義啊嘛。如果我已經選擇咗不完整，咁好似一路帶住我係不完整咁樣，即係好似有缺陷地去諗嘢，咁又好似所以其實都係自己諗啊，完整不完整嗰啲。好好啦。咁好啦，我哋呢個快問快答完咗啦。咁我哋呢次嘅 interview 咧，都係因為嚟緊你嚟到英國喎，嚟到英國有演唱會啦。咁知道你嚟過英國幾次啦？咁你上幾次嚟英國或者之前有冇對英國有啲咩好深刻嘅印象啊？我驚我講出嚟我俾人打。唔緊要，會剪走嘅。我印象係天氣好好嘅，倫敦。好串啊！我覺得自己呢個印象。一定啊！因為我係真係好彩地幾次嚟到都好似大部分時間都好天，跟住我啲朋友就話：哇！你真係好彩啊！即係譬如有一次遇正係熱浪啊，定唔知咩？
戲都好賣嘅咁樣，所以同埋我印象嘅倫敦係好多好嘢食嘅，係啊，所以我對倫敦嘅印象都係好好。咁幾好啊，咁幾好，都期待嚟緊呢次嚟喎。係啊，我都期待。嗯，咁你係嚟緊係第一次喺英國演出係嘛？係啊。你咁唔多唔少，我諗都有啲緊張或者興奮，會唔會啊？我又反而好平常心喎，係啦，少興奮咯，少少興奮，因為又唔可以太興奮嘅，我都驚即係自己太興奮嘅時候，反而影響表現，係啦，即係我嘅心態反而係，哇，可能我自己預想咗咧，其實嚟睇我嘅音樂會，可能好多都係啲聽得明廣東話嘅人啦，我相信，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預想咗觀眾係講廣東話啊，或者係即係懂得中文嘅人，就會已經令我覺得其實好親切咯。係啦，即係好有安全感去唱。咁係啦，咁就會令我覺得冇啊，就平常心地好好表現，好好地喺音樂度講我想講嘅嘢俾大家知道得啦。係啊，我諗大家都會係香港朋友嚟捧場啦，但係好多咧更加之熱心去即係推廣香港音樂，或者覺得哇呢啲正嘅，即係雷子音樂好正嘅，就可能會帶埋啲外國朋友嚟嘅觀眾都不少嘅，我相信。你有冇準備啲驚喜俾佢哋咧？我因為我自己覺得啦，難得嚟到倫敦，反而我今次係。即係真係希望可以盡可能地唱晒大家最想聽到嘅歌曲比較多。明白。咁我諗可能都係大合唱環節會比較多，會唔會？又未必完全係，因為其實聽翻我啲歌，其實能夠大合唱嘅又不過唔係啊！我最近有時發覺好多快歌，大家都可以一齊唱，咁我都希望係咯，盡量可以大合唱就同我一齊唱咁咯。係啊，我見到啲片段咧，啲觀眾下邊真係個個都逐隻字都背晒，一齊唱。係啊，希望今次倫敦嘅觀眾都可以係。可以啊，我諗可以俾個下馬威啲外國朋友就係，哇！我哋嘅雷子真係咁厲害。有啲怕添啊！定係你哋唔好帶啲外國朋友過嚟啊！一定要捧場嘅。帶翻啲聽得明廣東話嘅朋友過嚟。最好就兩個都有啦。都得嘅，我都歡迎，當然歡迎啦。係啦，咁啊去到新碟啦，即係你啱啱都講到平常心去面對啦。我諗都回應翻咧，你空無之地嗰句越上心越緊張得失，心已經超重啦。即係你喺其他訪問你都有講過。你試過做好多準備去為一個表演，亦都試過冇咁多準備，等自己輕鬆啲去面對。咁你覺得而家嘅你駕馭到呢個心態未？我覺得有越嚟越好喎，即係確實係真係要每一次都調整嘅。咁你會點樣去做？你做咗啲乜嘢去令自己適應呢個事情？我覺得首先係即係現場上到舞台嗰個狀態，即係對我嚟講啦，其實我係唔應該太興奮同太亢奮嘅。即係我咁樣嘅我咧，會穩定少少啦，係啦。咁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通常都係我唔會唔夠投入一隻歌，我好多時係我過分地投放好多嘅感情啊，而令到我覺得自己嗰場可能控制得唔好嘅，就係唔夠理性啊，係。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多翻少少理性。咁而事前嘅好多嘅開聲或者係，其實我覺得我係最近學唱歌又有打開少少我嘅一個新嘅認知嘅領域啦，應該話。咁我就呢幾次都覺得好似幾 work 喎，新嘅呢種方式，但係又大家又唔會發覺我有太大嘅唔同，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好似有比以前更加容易控制聲音咁咯。咁所以其實你即係持續幫自己做好多嘅呢啲準備，去到現場咁又
其實已經係你隨時 ready 嘅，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就唔需要太興奮，咁就上到台就用翻隻歌應該要有嘅心情去用把口表達出嚟就 OK 啦咁。咁我最近就有少少呢啲嘅領悟咁樣咯，係。啊，即係總結可能會係準備要做足，但係心態上到去就要放得開，可唔可以咁講咧？心態上係就係係咯，咩舞台都同自己講，我都係咁樣演出嘅啫嘛。嗯，OK。咁去到再繼續講下新碟啦，即係不明文規定首歌咧個開頭有哥哥喺阿飛正傳個對白，好似冇喺網上面見到有咩地方講關於呢一個彩蛋嘅地方。咁呢件事係點樣發生嘅咧？呢個點樣放埋咗一齊？呢個其實係編曲監製阿 Nick 吹佢自己嘅 idea 嚟。嗯。咁我聽完我覺得幾好啊咁樣，就係咁噶咋，係。哦，即係唔係一開始你嘅諗法？係啊，唔係我嘅 credit 嚟㗎。嗯。即係特別我係譬如 Nick 吹佢暫時幫我合作過，即係做咗2隻歌，一隻就係新碟嘅不明文規定，一隻就新碟嘅拖延症，係啦。呢2隻歌我都係同佢講咧，好玩就得㗎啦，你攞去玩啦咁樣，係啦。咁做到出嚟，我自己係覺得，即係譬如特別拖延症，我係覺得哇，真係好啱音樂節，你果然係將隻歌做得好好玩，即係我就真係負責翻作曲作詞嘅工作咁嘅啫。咁你俾佢嗰陣就係一個 demo 係吉他人聲咁就冇啦，定係亦都有啲心智？我嗰啲好簡陋㗎，我啲 demo，即係我純粹係，即係我嘅創作，我成日覺得，即係有時我都唔能夠話我自己係一個音樂人，因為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識嘅音樂其實即係我又唔係識好多樂器啊，我識最簡單嘅嘢，最輔助到我能夠寫嘢就 OK 啦咁樣，所以我會屬於創作人多啲咯，確實係。咁所以關於音樂上嘅嘢，即係事先會同監製溝通方向，係啦。咁即係當然都會有試過做完第一稿，我會覺得咦好似又唔係咁樣喎，即係都會有咁樣嘅時候。但係絕大多數我聽到即係我覺得我寫嘅呢隻歌係適合邊啲人去做，基本上揾得佢哋咧就相信佢哋覺得呢隻歌係點，咁我就即係唔會係一個大方向調整，都係細則。啊，我相信音樂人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啦，即係可能有個定義就係你能夠用音樂去講你想講嘅嘢，即係即使可能樂理上或者技術上未必識得好多，但係我覺得能夠deliver 到你想講嘅嘢，透過音樂都可以叫做音樂人啦。咁我就係啦，如果係呢個層面我都覺得咁係嘅。係啊，擁抱。係啦，咁做完成隻碟之後咧，如果要用一句説話去總結，你會點樣話咩係完整咧？我覺得我成隻完整的我咧，我都真係寫得好直白，而我又覺得好開心。其實我真係將我對點樣先係完整嘅我嘅睇法，基本上都有喺隻歌度講到咯。即係例如就係其實懂接納便完整呢句係，我覺得呢句係成隻歌嘅一個都幾重點嘅一句咯。其實你可以接納到自己唔同嘅一面，就已經係一個因為依家唔係追求完美啊嘛，係一個完整啊嘛。咁係點都好，我都依然係一個完整嘅自己。咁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咧，我覺得冇咁多對自己會有一種匱乏感嘅感覺，唔會覺得我總係冇呢樣，總係冇嗰樣。咁而反而會覺得我就係因為冇呢樣冇嗰樣，佢先係一個完整嘅我咯，係啦。咁所以就亦都係好希望完整的我呢隻歌都係㗎，喺我自己會可能話唔定日後會有匱乏感嘅時候，我都會想聽翻呢隻歌，話俾自己知嗱，你曾經咁講過㗎。明白。你有提過咧？呢隻碟入邊好多歌都係大約疫情嗰啲時候寫咧。咁你而家去到疫情都過咗4、5、6年？冇咁耐。
有冇啊？23年開始同23年開始啊，咁你過咗呢段時間，第一個可以去，唔係第一個即係去嘅城市就係倫敦啦。所以我記得。哦，OK，你過咗呢段時間之後，即係回望翻嗰陣時寫落嘅作品咧，你會唔會有唔同嘅睇法啊？過咗呢段時間。有啊，即係譬如因為我好多歌2020寫落啦，但係未完整晒啦。咁包括完整的我啊，拖延症、撲克，然後空無之地。空無之地係最當時係5年前係再空無啲嘅，6年前係即係真係淨係起咗個歌名，寫咗少少 chorus，然後就冇啦，放咗喺度。咁跟住上年開始即係決定要用即係攞翻呢啲歌去完成晒佢嘅時候，就我覺得自己喺看待自己或者看待人生嘅睇法上，確實係同5年前已經好唔一樣咯。即係亦都可能因為呢5年我又睇好多書啊，又有得到好多嘅啟發啊，經歷咗好多唔同嘅片段啊，都會令我去到，我覺得係開始知道其實每日都係一個減法咯，係啊，或者係知道能夠放下便徒手接萬有咯。呢啲都係全部係5年之後先至懂得去咁樣思考嘅我咯，係。我好中意嗰句歌詞，嗰句好感動，同埋個音樂去到嗰個位個堆疊咁樣。係啊係。咁我諗咧喺其他訪問咧，即係為咗呢個訪問我都睇咗做咗啲功課啦。咁我 feel like 咧，大家喺其他訪問入邊咧，聽到好多你嘅故事啦，聽到好多個碟後邊嘅一啲諗法啦咁樣。咁但係我想再 focus 翻多少少去到你自己對音樂嘅睇法，或者你嘅理念上面。咁另外咧就係我又知道你好受 Hunter x Hunter 呢套漫畫影響啦，寫咗好多歌啦。咁但係如果假設我哋調翻轉，要從你嘅音樂作品入邊揀一首歌去變成一套戲，或者變成一個動漫，你會揀邊一首？我會揀《荒島之幻象》。我有一隻呢隻歌係我入咗華納冇耐嗰陣出嘅。咁啊放喺我嘅第2張個人大碟《Honesty》裏邊嘅。係啦。咁因為咧，我覺得其實我已經好難再寫到類似呢啲少少 emo 啊，跟住兜咗成個圈，好似講嘢好虛無，好唔直接，好你睇到份歌詞，你諗到乜就乜啦嗰啲。我已經好耐都冇咁樣嘅創作啦，即係我會覺得呢隻歌都仲係比較 emo 啊，比較多情緒嘅，我能夠寫到出嚟嘅。即係依家我已經係啲嘢好直接啊，或者係我已經好少咁樣去諗啦。咁所以我覺得唔係荒島之幻象，如果能夠拍一套電影，我會覺得佢可以係有少少都會有少少科幻，甚至係有少少詭異咁樣，係。我覺得佢係可以有好多空間去喺畫面上去發揮嘅一隻歌咯。OK， 明白。你話寫唔出好似《荒島之幻象》嘅類型嘅歌詞咧，係因為心態轉變，即係可能而家個人比較即係叫做 wholesome 啲，即係有一個新嘅諗法啊，或者唔係以前個狀態，所以寫唔出啊，定係有啲第二啲嘅原因咧？我覺得係因為真係唔知係咪個人越嚟越大個啦。我自己又已經好少 emo， 亦都好少會內耗。可能有心情低落嘅時候，但係好快已經識得點樣調節啦。即係我唔似細個咧，都真係會沉浸喺嗰啲 emo 感覺好耐啊，甚至可能寫隻歌或者寫份歌詞都覺得不如嚟少少酒精啊咁。我依家係完全唔得啊，千祈唔可以。即係我係唔會一個人喺屋企飲酒嗰啲人嚟嘅。因為我覺得我如果一個人喺屋企飲酒，因為我又好易醉，我又驚我一醉咗，我咪咩都做唔到，我成晚咪浪費咗咁咯。係啊，我已經係冇咗以前，即係真係
廿幾歲或者30歲之前嗰種唔知自己想點啊，好迷失啊，然後容易一蹶不振啊嗰種咯，即係真係大個咯，我覺得係啊。你會唔咁所以就會覺得以前寫易啲咧？即係嗰個狀態。嗰個狀態有嗰個狀態嘅歌咯，我覺得係啦，嗯即係我好記得收錄喺1029專輯嘅《方》咧，係真係，唉嗰陣廿幾歲話要飲少少酒，去到揸住支木吉他喺度寫嘅一啲歌。依家就算比較 rock 嘅歌，都係好清醒嘅情況下寫，即係已經冇咗嗰種，同埋係好理性，你覺得唔得㗎，飲咗酒我把聲就唱唔到歌㗎啦咁咯，係啊。咁所以有時即係譬如我都會認識好多好年輕嘅一啲追夢嘅人啦，無論係咩追緊乜嘢都好啦。即係呢個年紀係好容易會 emo 啊，好容易會迷失啊。我係覺得，唉，姐姐過來人，即係呢啲真係全部都經歷過晒啦咁樣咯。咁但係我依家回頭睇翻，係當然係好事啦，因為你可以即係感受自己嘅情緒咁高低起跌咧，其實做創作係有時係都好需要咁樣嘅情緒咯。feel like 即係一步一腳印啦，即係走過不同嘅創作階段之後咧，而家去到一個即係比較健康啲去創作，亦都係理性地去創作，唔會由得個感情去帶住你去行咁嘅位置。呢個我諗都係一個幾好嘅榜樣俾可能創作人，因為好多時大家個諗法就係一定要好 sad 嘅，一定要係好迷糊嘅飲酒去到嗰個狀態先做到，但係其實可以唔係喎，即係喺你身上睇得出。我又唔敢話係榜樣，因為確實有好多人即係都有唔同狀態，有啲人就真係好 emo 嘅時候寫得好多好正嘅作品，即係只不過我自己已經係離開咗嗰種創作模式咯。有時甚至我有時都懷念㗎，喂，可唔可以即係都有幾下呢啲俾我捉到咧？又或者係其實我覺得係歸咎於自己越大越，反而我係越大越冇嗰個孤寂嘅感覺。咁即係如果我 feel 唔到孤獨咧，其實關於呢類型孤獨嘅題材咧，我已經係暫時係寫唔到咯，確實係。咁所以我就只能將我依家嘅狀態，我就譬如寫完整的我啊，寫0.1秒後的世界啊，即係所以我寫好多關於當下或者係接受自己啊，我自己依家係點嘅狀態，自己嘅領悟啊，所以其實都係反映咗喺我嘅歌曲裏邊，我依家嘅狀態係點噶。咁樣聽咧，令我都好期待下一個狀態嘅你係點樣喎？係啊，即係好似你去到呢個狀態就寫翻你嗰個時候嘅經歷，即係因為可能有啲 artist 係佢大約有一個 image，佢就係可能比較 sad 嘅，或者佢就係比較 rock 或者比較陽光，但係喺你身上咧，我見到好多可能性。我都希望就係有透過動漫啊、透過書啊、透過同朋友傾偈，其實有好多時候靈感都唔一定係自身嘅經歷。確實我喺同朋友相處之間，甚至睇一套戲都會有好多靈感俾到我咁樣。咁講到靈感咧，你有冇一個音樂嘅 hero，即係你 look up to 嘅人咧？我覺得我依家就冇嘅，真係。即或者就算以前我都即係我會有啟發到我即係譬如可能中意搖滾嘅人啊，或者其實都唔淨止一個人，有時係會發覺無論我聽主流嘅歌手又好indie 又好樂隊又好，都係會就算聽主流都會中意佢哋成隻碟裏邊最 rock 嗰首咁咯。即係攞周杰倫嚟講，其實佢好多 hit 嘅歌，但係我發覺佢每隻碟我最中意嗰啲都係嗰啲咩雙刀啊。嗰啲咩嗰啲困獸之鬥啊，全部都係佢最 rock 嘅嗰批作品，係一直以嚟我都係即係由好細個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哇呢隻正啊咁樣慢慢去到建立呢個喜好係。搖滾係咪仲係你最愛嘅曲風啊？
仲係啊，即係依然都仲係到依家聽到一啲搖滾嘅歌曲係好興奮嘅，有時係特別依家好中意聽啲開心嘅搖滾，係啊，即係真係你會幻想到喺音樂節，我就係會跳到成日喺音樂節跳到挫親條頸㗎，係啊，即係好開心㗎，好似一帶我去音樂節，好似拖啲狗仔去放電咁，我覺得係，所以都仲係會俾一啲搖滾嘅音樂打動得最強最深咁。有冇一首你係最有感覺？哇！我好中意即係如果依家咁講出嚟，我諗翻起兩次咯，我挫親條頸都係因為同一隻歌，就係L Garden 嘅《風之日》啊，一隊日本 band L Garden 係嘅《風之日》係我諗都係人生，即係呢隻歌都係人生頭五噶啦。其實我唔係好知佢講乜㗎，但係佢純粹成個音樂。我一聽到就想跳，我喺屋企都會想跳咯，係好誇張，所以就每次聽到都開心興奮。大個咗有冇去揾翻啲歌詞講咩？都冇喎，我寧願唔使知都得㗎，唔緊要㗎，即係佢哋嘅音樂依然係繼續打動緊我，所以我自己都好想純粹如果用廣東歌，可唔可以我都有一啲作品係令到我可能去唔同嘅音樂節都依然能夠。佢聽唔明都可以打動到佢咧，即係呢個反而係比較係我音樂上嘅追求咯。咁嚟緊我哋喺英國可以叫多啲外國朋友嚟試一試佢。都好啊，試一試係嘛？試一試佢，睇佢係啦，試一試佢喎。伸條頸咁。係啊。睇下先，我哋望一望時間先。OK， 都有嘅。咁另外咧，亦都係關於 Hunter 嘅問題啦。咁喺入邊咧，天下無敵嘅蟻王咧中咗窮人的薔薇之後咧，咁佢知道自己氣數就差不多已盡啦，咁佢就走咗去捉棋，佢喺人生最後嘅時間去捉棋。咁如果俾着係，係啊，我都有。咁俾着係你咧，你會做啲咩？如果係呢個時刻？哇！我諗我都會咁樣啊，係啊，有時我都會。除咗捉棋之外咧，咁你會做？即係我唔係捉棋，即係我。係啦，你會揀我都會做一啲可能好日常、好平常嘅小事咯。係啊，因為我自己諗，我又冇啲乜嘢係，即係譬如我知道自己嘅氣數已盡啊，或者係聽日世界末日啦，我有啲咩未做咧咁，我又發覺又未有啲咩係未做嘅咁，即係我又唔會話嗰啲世界末日我要出去攞跑，即係我從來冇呢啲嘅，即係冇呢啲嘅嘢㗎。我反而係覺得咁我就唔知我會覺得我一定係最希望係同自己最愛嘅人去一齊度過咯，係啊，可能會即刻返廣州揾屋企人飲餐茶咁樣咯，係。飲茶都非常好啊！呢個即係最平常地度過最後一日，咁呢個都係我嘅覺得係好好嘅最後一日咯。好都幾浪漫啊！呢個諗法我覺得，即係可能好多人嘅諗法就係要好轟烈地去做最後一件事咁樣，但係係咩？我覺得我咁樣係嗰啲好唔浪漫嗰啲好實際嗰啲，我係即係可能有啲人好浪漫，可能係咁我哋一齊咩去山頂睇個日出，我會覺得可能都會想睇個日出，但係未必專登上山頂，即係我嗰啲好實際型嗰啲，最緊要同即係在意嘅、珍惜嘅人一齊可以度過，其實做乜都得㗎啦，係啊，咁。係我諗都好呼應到你，即係一路以嚟呢個屋企人好重要嘅諗法啊，或者係一個比較平實，但係你好去細味嗰個平實嘅感覺。係我都希望。咁你喺原定的我咧寫咗首歌講爸爸啦咁樣。係啦，咁會唔會仲有其他歌係可能講下同屋企人嘅關係啊之類咧？我有咁嘅靈感咯，但係我未正式落手去寫。即係譬如我有起到一啲歌名啊，裏邊我亦都有啲咁樣嘅故事，咁但係我就仲未去好好地整理，係啦，因為我會覺得點講咧，
都好唔容易去再寫，因為撲克已經其實都記錄咗好多嘅感受，咁所以我都要可能要同屋企人再去多啲旅行啦，又再發掘一下佢哋嘅趣事啊咁樣我就開始。啊，即係你一年去一次旅行，咁嚟緊會去邊度啊？有冇諗法？未啊，我都係聽佢哋啊，即係我自己最想係咯，由無啦啦由上年開始就係、即係計劃每年點都要同屋企人去一個係啊係啊。旅行咁樣咯。好的。咁最後啦，我哋有少少讀者咧有啲問題投稿咁樣嘅。好有趣，佢哋想問你咧，關於針織嘅靈感咧喺邊度嚟喎？哦，哎呀，多謝對我嘅針織感興趣啊！靈感啊，有時都係由好實用，同埋都係喺自己嘅喜好上開始嘅咁。都可以透露，即係譬如我最近其實一路都冇創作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嚟緊織緊一件好大型嘅嘢。咁譬如我嘅靈感，反而調翻轉，我會喺我嘅歌曲度啦，我會喺我自己中意嘅顏色啦，然後如果係日常嘅針織，我就會喺實用度去落手。通常我唔會織啲我用唔着嘅嘢，即係所以我唔會織一啲公仔。我全部都係織啲帽啊、衫啊，我一定會用嘅嘢。咁我就覺得好務實咯。總之我個人係啦，咁都係織自己嘅喜好咁嘅咋，所以。明白，好務實。令我諗起嗰個咪套啊。係啊，好務實㗎。即係雖然可能人哋收到都覺得呢個係冇用嘅嘢，但我覺得都幾有少少用啦咁咯。明白。好啦，最後咧知道你想嚟英國食牛角包，咁咧我哋就 gather 咗個 list 咧，係英國嘅 bakery 咧都出名嘅，係啦。咁牛角包咧，即係因為我自己本人咧就係喺倫敦住嘅，係啦。咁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牛角包咧就建議去法國食，因為法國係再好食啲嘅。係啊，我都係啊，食好多啊嗰陣。係咪啊？法國真係非常多好食。真係，唉，唔好再講啦。係啊，不過英國咧都有好食嘅麵包嘅，係有一間我自己好中意嘅叫做 Pophams 啊。哦，係啦，Pophams。好似有聽，係咪有聽過咧？定係類似嘅名？都 OK 出名嘅，都 OK 出名嘅，係啊。跟住因為我啲朋友都知道我好中意食牛角包，所以就其實都有。同埋我都好揀擇嘅，所以即係對牛角包都好揀擇，所以我都會想去。係。因為我係唔得嗰啲好重牛油味嗰啲嘅。反而。因為香港嘅牛角包咧，我食唔到，因為我好怕好重牛油味。反而喺法國啊、英國，我食到嘅牛角包係冇乜牛油味，所以我先至咁。即係你中意嗰個鬆脆嘅，反而係。我中意個鬆脆係啦，中意嗰個麥味多過個牛油味咯。咁外國嘅麵包應該真係好啱你個麥味。係啊，所以我就我都好期待。係啦，仲有另外咧有兩間都推薦嘅，有一間係日本bakery 喺 London 嘅，叫做 Happy Sky Bakery。Happy Sky，OK。係啦，同埋最後咧有間都喺 City Centre 叫做Rome，其實我就唔係好識讀嘅。係嘛？係啦，好多都係啲可能法文啊咁樣。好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諗今日咧我哋要問嘅事情咧都差不多啦，咁我哋都希望嚟緊喺英國可以見到你啦，亦都預祝你演出順利嘅。OK。可以啊，感謝你。好嘅，都多謝你。多謝雷子。拜拜。好啦，have a nice day，拜拜。